大家好，去到中三呢，就要面對揀科嘅煩惱啦。雖然有種幸福呢，就叫做冇得揀，不過如果你係有得揀嗰個嘅話呢，今日就要同你分享下揀科有咩大方向嘅呢。嗱，其實做咩人生重大嘅決定都好啦，你第一樣嘢要問嘅呢，係問自己人生究竟有咩意義。哇，講呢啲，嗱，你試下喺個球場度問下人啦，人生有咩意義啊？點解你會唔記得嘅？要唔要食腸仔蛋啊？唔知啊，你唔係未食藥啊嘛？嗱，呢三條問題其實都差唔多噶，即係如果你周圍問人嘅話，啲人都會覺得你黐咗線噶。你問埋啲嘢都冇答案嘅，咁諗就錯啦。人生有咩意義呢啲問題呢，係就係冇標準答案嘅。但係其實你每日都答緊呢條問題噶，起碼媽每日都問一次先啦。11點幾啦，做咩唔瞓啊仔？嗱，其實我問緊你嘅呢，係你唔瞓覺有咩意義？咁你話啦，打埋鋪機先啦，咁咪真係回答咗你覺得人生入邊好玩係比健康更加重要嘅咯。又或者你同 friend WhatsApp 緊啦，咁你咪真係覺得關係係重要啲咯。可能你係溫緊書啦，咁成功對你嚟講咪比較有意義咯。喂，唔係嘅，阿媽叫我瞓就瞓，叫我食就食，叫我屙就屙，我唔使回答有啲咩重要，有啲咩有意義嘅。傻啦，你唔使回答呢個問題，而你將個波交咗俾你阿媽去回答啫。人生嘅意義就係咁樣噶啦，你唔去決定自己為何而活呢，淨係跟住大隊走嘅話，其他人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呢，就會幫你決定你人生究竟有咩意義噶啦。冇嘢嘅，你去食飯嘅時候落單嗰個就冇你份，張單就你埋，你都覺得 OK 嘅，咁我又真係吹你唔脹噶。翻嚟揀科啦，一到咗呢個重要嘅時刻呢，就會有一大堆人走出嚟講，喂，讀 physics 好有前途噶，嘅男仔好有乜都識去到物理，唔讀 physics 你又唔到 N 噶，喂，好靚仔啊，上堂好計下數一堂好容易啫。你通常都讀 physics 收聲啦，你最緊要嗰樣嘢呢，係諗清楚自己想自己人生係點嘅先。我喺度呢，就歸納咗3個最普遍最常見嘅考慮因素：興趣、能力、前途。喂，點先知自己有冇興趣、有冇能力、有冇前途呢？如果你根據你中三上過嘅科去估計自己對嗰科有冇興趣或者你有冇能力讀嘅話呢，我會送你一個字：冇噶。話明係老師啊嘛，中三嘅時候上堂啲活動有咁好玩得咁好玩，份卷有咁錢出得咁錢，你都覺得難覺得悶嘅話，咁就梗係唔使諗啦。但係如果你覺得喂，我有興趣喎，我有能力讀喎，咁就真係伏尾龍啦。正確嘅做法呢，應該係問下你啲師兄姐，嗱，佢哋冇原因要昆你啦，唔好淨係問嗰啲生存緊讀得好叻嗰啲，佢哋一定講得好正面嘅。不幸過咗身嗰啲呢，你都再去問下佢，咁先可以全面啲去了解呢你想讀嗰科噶嘛。咁究竟乜嘢叫有前途呢？中三選科唔多唔少都同大學選科有啲關係噶，即係如果你中三選修中史文學，然之後話第時想做科學家整電磁炮啦，然後仲諗自己究竟有冇前途，對你嚟講呢條問題會唔會高階咗少少呢？講真啦，香港好多人都做緊一啲嘢呢，係同佢高中讀嘅科完全冇關係噶，加上投身社會呢，都係講緊6-7年之後嘅事。喂，6-7年之後個社會變成點都冇人知啦。不過如果你認真少少去諗自己未來嘅話呢，對未來已經有晒方向啦，不妨呢，你喺坊間度揾一本大學選科指南嚟睇下，或者呢會俾到少少啟示你而家揀科噶。咁如果你話我問又問過晒，睇又睇過晒，有啲科你中意讀，你又讀到，仲同你未來想做嘅相關添，咁你仲睇呢條片嘅話，咁真係晒命啫。最難揀嘅都係呢，有啲科你有興趣但係又冇能力，有能力個科你又冇前途，有前途個科你又冇興趣讀，咁點算呢？咁就翻返去最初個問題啦，你覺得人生乜嘢先係最重要、最有意義呢？有啲人呢，淨係會諗讀呢科買唔買到樓，有啲人會覺得讀書嘅時候開開心心，有冇前途、入唔入到大學係咪真係咁重要呢？有啲人又會覺得喂，我有能力自然就會有興趣噶啦，不用分得那麼細。甚至有啲人會覺得呢，我使乜俾你3個框框住啊？我覺得人生最緊要就有愛，所以我男神教邊科我就讀邊科。人生係你嘅，冇人有資格對你嘅選擇手指指嘅。最緊要嗰樣嘢呢，就係你知道要為你人生負責任嘅只有你自己一個。